影緊㗎啦好啦，開始啊！你講。影緊㗎。影呢幾隻一個舵手嘅搞掂啊！你知你唔需要擔心，你淨擔心自己提唔提。後啲啊喂，30獎拖係嘛？20獎定30獎啊？40啊！40啊！40啊！登錄㗎啦呢一嘢。40啊！後啲啊喂，後啲啊喂，後啲啊，後啲啊，後啲，係啊。好啦，鼓手話。喂，呢邊你鼓自己彈得㗎啦，唔需要講啊。聽鼓喎，聽鼓。好，好你嗌。唔緊要啦，我人多嘛。係輸都唔爭在嗰2獎啊。咪咯，輸就唔止嗰2獎，贏就唔係嗰2獎。因為有藉口啊嘛，後啲。輸啦呢度啊，呢度。好。好。Ready？ 我開始。Go！睇返前面唔好聽鼓啊！來實啲！睇返左右啊，前後啊！冇聽鼓啊！你手機啊！5、4、3、2、1，喂！冇計啊！即係集數都贏唔到你哋，唉。但係有藉口啊嘛，我哋後咗呢步啫。